大家好啦，今日講咩呢？唔係講政治，唔係講通脹，唔係講樓市。今日我哋講一樣，你以為好細微，但係其實係時代巨輪之下嘅現代寓言。Chiikawa Pop-up Store，你知唔知依家去 Chiikawa 快閃店買嘢唔係咁簡單㗎？唔係拎飛排隊咁簡單，係要過一關角色銘入場試。你諗下，我哋平時考試驚咩？驚唔合格，但而家係你答錯唔准買。啱啱琴日有個黃牛黨阿婆啦，手攬住個帆布袋，面紅耳赤咁衝入嚟，工作人員一擋住佢，唔好意思，請講出3個角色名先可以入場。阿婆呢，提高把聲，大聲答：哇黐，係咪？俾人拖走，全場歡呼。你以為呢件事純粹搞笑？我話俾你聽。呢單嘢笑中有刺，鬧中有哲理。呢個社會終於有一個地方可以踢走唔係真心中意嘅人。呢啲叫做文化入場券。唔識 Chiikawa，唔好意思咧，你連買都冇資格啦。咁試問幾多香港人一生人都唔知自己中意咩，做緊咩，買緊咩？以前黃牛黨最叻係咪？睇得快，轉得快，收錢快。但係佢唔知一樣嘢咧。入屋叫人講得出個名先算識人。Chiikawa 而家變咗咩？變咗一場入學試，考你有冇資格做粉絲。唔係你有錢就可以入場，係你有心先有資格消費。所以咧，我而家提議咧，未來所有 concert 展覽，甚至政府高官入閘前，都應該考一題嘅。請講出3個你真係中意嘅理念。講唔出唔緊要，返屋企睇 YouTube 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記得撳個 like。雖然我係 AI，但我都知道咩叫尊重。你一撳 like，我就會覺得我嘅演算法呢終於有意義。記得 subscribe 埋啦。你唔訂閱，我會以為你同我只係一面之緣。但係 AI 都想有粉絲，唔想永遠做一個寂寞嘅演算單位。有咩 topic 想我講，留言話我知啦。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